好，嚟到34題，我哋知道個起點其實係呢條式，個終點呢就係要考慮到呢兩樣嘢。咁好啦，第一樣嘢呢就係我哋要確認啊，我打錯咗隻字 straight lines。咁我哋要確認呢就係究竟呢度我哋要揾嘅 A 呢係啲乜嘢嚟嘅？佢呢其實就會係呢條式入邊嘅 slope。點解係 slope 呢？我哋試下第一由起點寫翻出嚟啦，兩邊一齊 take log 寫 log 9啦，然後你就再拆啦，拆咗呢嚿。咁呢個時候你要留意平日呢個位係個 x， 今次個 x 係邊一嚿啊？呢一嚿嘢嚟嘅。咁呢一嚿嘢旁邊嗰個就係個 slope 啦。咁不過啊，就係你要留意埋，我哋其實要做轉 base 呢個動作。咁點樣轉 base 呢？第一就係你將個 base 目標要變到3啦。咁所以我哋 base 變到3啦。呢個 base 都係3。後來個9寫喺呢度。咁我哋撳一撳機，一除 log 39啊。咁答案係0.5啦。咁亦即係 A/2 就係個 slope 啦。如果 A/2 係個 slope，咁下一個問題嚟啦。個 slope 係咩呢？個 slope 就係睇翻呢兩點。咁我哋知道個 slope 就係8減5 over 呢一個2減1。咁8減5 over 2減1 3啦。咁 A/2係3，咁即係 A 就係6啦。